我哋繼續講古代中國嘅秋後處斬。呢個詞唔單止係一種處決方式，仲帶有深厚嘅文化同天道意義。點解要秋後？古人相信秋天係肅殺之氣最重嘅季節，天地間充滿肅穆嘅氣氛，陰陽交替嘅時節最適合執行死刑，寓意天道公正，律法無私。重犯通常會喺秋天集中審判，特別係秋分之後，因為呢個時候被視為自然界同人間秩序嘅轉換點。處斬犯人唔單止係懲罰，仲係向世人。有冇人喺度啊？我樓下保安啊！喂，葉小姐，我到咗你單位啦，你租客唔喺度喎。佢又唔喺度啊！喂，你自己開門啦，密碼1101。咁唔係幾好嘅。你好快啲搞到邊意味佢啊，唔係投訴你啊！哇，咁臭嘅！喂，佢出面擺咗好大個萬聖節裝飾喎。萬聖節過咗好耐啦，仲有？好臭啊！你快啲幫我掉咗佢啦！唉，葉小姐，你下次呢啲嘢揾清潔王啊嘛。我唔理你見到啲咩，總之同我搞掂佢啊！如果唔係我投訴你啊！喂，葉小姐，嗰個真係屍體嚟㗎。繼續扮啦，好笑喎！吓？你知唔知協助處理屍體等於妨礙司法公正？呢個重罪嚟㗎，最高要判7年㗎。總之你唔即刻幫我搞掂佢咧，我就投訴到你連保安都冇得做。吓？喂？喂？試咪，唔好意思喎，我留咗條屍喺度啊。你係邊個？你再有得條屍咁擺喺度，就好快人報警噶咯。唔使啦，我依家就報警。嚇！報警拉你自己啊？嚇！我有片㗎，你去電腦度睇下。你呃鬼啊！條片咁假，一睇就知係 AI 整㗎啦。唔知㗎，但係而家成屋都係你嘅指模嘞噃。吓？有咩咪留返同個官講咯。你嚇鬼啊！我有證據㗎，業主叫我嚟㗎。係啊，我叫你嚟㗎，你仲唔快啲處理條屍？呢把聲唔啱聽咩？咁呢把聲又啱唔啱聽啊？定係中意呢把聲多啲啊？最佳保安。你想我點啫？想我冇公開啊？打爛人飯會好開心咩？好㗎，食得鹹魚抵得渴咯。你到底係邊個？
點解要針對我？我幾時得罪你啊？我唔記得幫你開門，我食煙臭親你，定係你係上次個麥小姐啊？定係……唉，屌，呢個應該冇可能。乜一定要有原因嘅咩？我都係隨機揾人害嘅咋，只不過你咁啱俾我揾到啫嘛。嚇！一定要識你先可以害你㗎？隨機殺人模式咁難接受咩？咁樣做對你有咩好處啊？點解要咁黑心啊？我開心咯！你好快啲啦，話唔定有人報咗警㗎啦。係啊，嗰度有啲工具，借俾你使下咯。快啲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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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啲嘢點樣埋屍啊？快啲啦！你係買錯啊！喂，報警啊！佢帶我去條屍啊！收完屍都唔抹地嘅。你電話響喎。咦，係咩？唔好意思。師傅，運屍架車啱啱直接炒咗落海啊！個車牌查咗係假噶啦。好，個保安報咗警，差佬仲有5分鐘就到你哋度啦。好，唔使理個保安嘅啦，你撤退先。好，條友咁等本，唔係以為嗰個保安係你啊嘛？哼，我係真係咁似樣咩？唉，唔理你啊！我仲要訓練埋個新手啊！好啊，拜拜。仲忙？遲啲見啦。